我今日咧就上過一個題目咧，都非常之重要嘅，非常開心啦，非常終於咧係可以做到呢一個嘅功能啦，就係 AirDrop 啦。而家三星咧同埋蘋果咧係可以 AirDrop 嘅，但係暫時嚟講咧，如果你睇你部機咧係根本冇 AirDrop 啦，就因為咧得 S26 嘅系列啦開始可以做 AirDrop 啦。間時咧之前咧3-4個月前度咧 Google 咧已經可以做到 AirDrop 啦，嗰啲 Google Pixel 啊，咁而家咧就可以做 AirDrop 咧，連三星機都做得到啦。咁第時咧我哋三星機咧無論如何你係 Fold 啊、Flip 啊或者 S25 以下嗰啲機嘅話咧，全部都可以做 AirDrop 嘅。咁你有 MacBook 有 iPad 嘅話咧，全部都做得到嘅。OK， 通常嚟講咧，我哋之前咧就可以做啲乜嘢咧？我哋之前就係做嗰啲係用嗰啲 third party 啊，去 send 啲 AirDrop 俾人哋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 remind 下你點樣做一個嘅 share 啲相俾你哋咧。通常啲人咧就會 share 啲相俾三星對三星嘅話咧，通常都會用 WhatsApp 嘅。咁其實咧你就唔需要用 WhatsApp，因為 WhatsApp 嘅話咧，佢將你啲相嘅質料咧會降低嘅。咁咧我而家就 remind 你點樣可以 send 嘢俾人哋咧。你譬如話嗱，呢個就 gallery 啦，我哋有好多相嘅。通常咧，如果你有一幅相嘅話咧，你係可以點樣做咧？你係可以撳個 share 呢個掣啦。你會見到咧下邊咧有個叫做 quick share 嘅。咁我哋就用呢個 quick share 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揾到好多我三星機嘅嘢啦，電話啦、平板都嘅話咧，全部都喺晒度嘅。如果你係用三星對三星嘅話咧，出現咗喺呢一度。如果你唔係三星機，譬如我哋蘋果嘅話咧，最快嘅方式咧就係用個 QR code 啦。你會見到呢度有個 QR code。我哋撳一撳 QR code 之後嘅話咧，佢哋會有個 QR code 啦，或者有條 link 嘅。咁你將呢條 link 咧 send 俾你啲朋友嘅話咧，佢哋蘋果用家咁樣都好啦，或者用華為都好嘅話咧，佢哋就會去呢一個網站裏邊 download 你啲相落嚟，咁就變咗咧就可以 download 你 send 咩嘢俾佢咧，就 send 咗過去嘅。譬如話，如果你有文件啊，譬如話如果你有啲影片都好嘅話咧，佢都可以用呢一種方式咧去 send 俾人哋嘅。咁但係而家咧，因為 AirDrop 出現咗嘅話咧，你就唔需要用呢啲 link 噶啦，你淨直接撳 AirDrop 嘅話咧，就可以 send 到去 iPad 啦、iPhone 啦同埋 MacBook 嘅。呢個係非常簡單、非常開心一個消息嘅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